阿 Phoenix，你今日呢套黑金嘅配搭都好有品味啊！梗係啦，專人加持過㗎嘛。咁咧其實女子咧衣着同我哋嘅職業範疇咧息息相關嘅。咁咧，不如我哋講句暗號請我哋嚟緊呢位主講者啊！人靠衣裝，做西裝一定要揾Stephen裝。好，有請 Stephen 裝啊！好 Stephen 咧係品牌隊 Nanos 嘅創辦人啦，喺香港咧擁有2間分店，亦都係香港洋服總會嘅理事。品牌連續5年喺香港最大嘅西裝品平台咧排行第1嘅，歡迎 Stephen。我尋日咧，因為呢個overrun 嘅關係咧，嗰個 pointer 可唔可以俾我？因為呢個 overrun 嘅關係，我重新整個 PowerPoint， 但係我聽完第一堂發覺咧，我係唔需要。咁啊今日嘅主題啦係我點樣用啊呢個？我講個先嚇。好，咁今日我哋分享嘅主題咧就係找住人心嘅藝術啊！咁其實咧，各位留意咧，你身邊係會有一啲嘅人，佢永遠咧都係好攞到你嘅 attention， 同埋咧要揾到一個形容詞去形容佢，甚至乎佢嘅詞咧，你已經可以形容到佢㗎啦。咁我想分享一個故仔俾你哋大家知，就係關於我俾人踢入會嘅故事。咁我話說咧，其實我曾經都已經係 Inspire 嘅會員嚟㗎啦。2年前咧，我因為一啲嘅工作嘅原因啦，咁所以暫時離開咗 Inspire。咁去到2個月之前咧，我哋公司做緊一個 marketing 嘅 project， 我哋揾咧我哋一啲嘅客戶去我哋新嘅第2間鋪嗰度拍一啲 testimonial 嘅影片。咁我就邀請咗咧一位即係途中呢位嘅中國籍男子啦。咁大家覺得咧，即係大家都係一個 BNI 嘅資深嘅會員，大家覺得咧幾耐嘅間隔去做一次邀約咧係為之積極或者係一啲嘅合理嘅時間啊？咁可能咧，即係我哋今個星期如果邀約一個嘉賓，佢暫時唔方便，我哋下個星期再邀約佢，1個禮拜約一次都好積極啦，係咪先？咁我哋拍一個 testimonial 片，我記得30分鐘。30分鐘入邊，呢位會友咧，阿 Jackie 對我做咗4次嘅邀約嘅。阿數學老師，阿Dick Sir，我想請問咧，30除4係咪大約7分幾鐘啊？係咪啱啊？我冇計錯數啦，我都可以做數學老師啊，努力一下。咁30分鐘入邊邀約4次，平均7次做一次，咁所以結果咧，我當日咧，我係有個 marketing 嘅同事，有個 marketing 嘅 partner 在場嘅。呢位 partner 咧，阿 Jackie 好喺30分鐘之內就喺佢入面深深地留下一個印象，就係好長。咁但係呢個係 in a good way 嚟喎，你知唔知佢淨係找住咗我 marketing 同事嘅心啊？點解咧？呢位同事之後咧就同我講，佢同我所有 partner 講，Stephen裝應該要入 BNI 啦，入翻 Inspire 啦。咁所以結果咧就我今日喺度啦。咁其實咧阿 Jackie 嘅呢一個咁嘅特質咧係好有佢嘅個人魅力嘅，而且係非常之重要。如果咧冇 Jackie 呢個特質咧，有可能我哋 BNI 嘅 Inspire， 我哋 Inspire 嘅 MBA 未必有今日咁成功。我哋可唔可以俾個掌聲啊 Jackie 啊？其實咧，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我哋自己最找住人心嘅特質，而呢樣嘢通常你嘅長期客戶係好喜歡嘅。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哋呢個特質展現俾我哋嘅觀眾，或者展現俾我哋嘅客戶去認識咧？咁我今日會分享一個心理學嘅technique啦，叫心錨啦。提一提大家，我做西裝，我唔係做心理學家。心理學家我哋有其他人。咁咧，心錨其實我一句説話去總括佢要做啲咩，就係我哋不斷重複去用一個我哋叫觸發器 trigger 嘅嘢，去刺激大家記得錨點，一樣我哋想佢哋記得嘅嘢。咁細節啲咁講咧，叫錨點咧，就係錨點就係我哋嘅特質，但係我哋人其實咧好容易唔記得嘢嘅，即係我得3秒去記得嘢嘅。人唔記得嘢嘅情況底下，我哋要點樣可以令佢容易記得咧？就係用一個故仔。只要我哋可以用故事將錨點同埋我哋嘅 trigger point 連結埋一齊咧，我哋就最容易去記得啦。咁好啦，第二樣嘢就係觸發器，我哋嘅 trigger。觸發器咧，人腦有一個觸發器最有效率嘅，我哋叫顏色。因為顏色咧係直接同我哋大腦入邊嘅杏仁核，即係我哋嘅情緒中心溝通啊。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未諗之前，佢已經影響緊你嘅情緒。所以咧，歷史以來有好多名人咧，佢哋係用顏色咧去表達佢哋嘅個人嘅特質啦，去令我哋認知或者去傳遞一啲佢哋信息俾我哋認知。
咁但係今日咧，大家有140位嘅同學仔坐喺度，我哋就唔好講名人嘅古仔啦。我即時喺呢一度做一個新矛俾大家去體驗一下，好嘛？咁啊，話説咧，2024年即上年嘅10月咧，我哋聽咗 Inspire， 即係我自己係 Inspire 第一個嘅 MBA 啊。咁當日我仲未係 Inspire 會員嚟㗎嘛。咁當然嘅主題好吸引嘅，嗰個就叫演說家之夜。咁呢個演說家之夜，我作為咧，即係我唔係好識演說，就好想去學習。我懷住一個好奇心，梗係即刻撲飛啦，係咪先？咁我撲完飛之後咧，聽嘅時候我就認識咗一位演說家。大家聽唔到呢個演說家？呢個演說家咧，佢當日咧佢就講10步如何10步成為一個演說家。哇！即刻好開心，係咪？即刻好想撲飛，係咪？我建議你唔好，因為咧佢淨係講咗第一步。仲要嗰第一步係咩咧？係叫你開始啊！你話真係豈有此理係咪？咁當我入咗會嘅時候，我第一件事梗係要做啲咩咧？梗係去拆呢位演說導師嘅台啦，係嘛？即係佢講話咧嚟緊嗰9步咧，喺之後嘅 NBA 會發生㗎嘛。1年之後咧，第2步個鞋踭我都未見到。咁我即係入咗去嘅時候咧，但係我就發現一件事啊，原來呢位咧，佢唔係演說導師嚟。佢原來係數學老師嚟嘅，唔知佢即係教10條數，你淨係講1條啦。咁呢位數學老師咧，咁我做衫㗎嘛，係咪？咁我就作為一個做衫嘅人啦，我就好留意佢嘅衣着嘅。佢其實咧每一日我開會都見到佢着黑西裝、黑呔、黑恤衫、黑褲，全身都係黑色嘅。咁我就覺得呢個我直覺話俾我知，呢個人一定有個古仔，佢原因點樣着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問咗佢個問題 ，OK， 我就問佢點解黑？sorry， 呢個因為呢個係真實嘅故事嚟嘅，所以我用錄音嘅 ，OK。但係放心，佢答我嘅時候咧係用文字嘅。咁咧佢就同我講，因為咧我上堂嘅時候比較忙我，通常會畫花件衫，所以着黑色咧就睇唔到啲筆痕啦。咁咧我呢個時候咧，我就即刻咧支筆出嚟啦，咁就諗啦，我究竟要幾忙我先可以將一支向前嘅筆向後畫翻我件衫咧？係咪？我到各位同學，我到今日我都係理解唔到嘅，但係唔緊要，因為呢個唔係今日嘅重點。但係喺好短嘅時間入邊，我已經將佢嘅賣點，即係話佢係一位有熱誠嘅數學老師，同埋黑色衫呢個觸發器，我哋連做咗連結，係咪同佢呢個故事？咁好啦，下一步就係我最中意嘅步驟啦，就係我哋要觸發佢至得㗎，係咪？咁呢個過程入邊，我相信大家同我一齊做啦。咁其實 BNI 有樣嘢叫 VCP 嘅。咁之後咧，當我哋咧喺呢個Power Day 嘅時候，我哋見到一個全身着黑色嘅老師，我哋就會記得佢係一位有熱誠嘅數學老師。當我哋咧喺121業務辦公，我哋又見到呢位全身黑色嘅老師咧，我哋就會記得佢係一位有熱誠嘅數學老師。咁當我哋咧好無聊碌 IG 嘅 reels 嘅時候咧，我哋咧又會見到一位咧全身黑色嘅老師，我哋會記得佢係一位有熱誠嘅數學老師。咁最後呢一個咧，我就希望大家要同我一齊去。咁咧就係咧，唔緊要，我諗大家都會記得㗎，都會聽到㗎。就係咧，就算咧大家喺等緊巴士嘅時候咧，你見到喺巴士後面有個全身着住黑色嘅老師，我哋大家會記得佢係一位呢個就係心錨啦，好簡單就建立咗。咁呢位有熱誠嘅數學老師，咁我想翻去今日嘅主題啦。今日嘅主題係咩話？係找住人心的藝術。其實咧，心錨只係我哋其中一個技巧之一嚟嘅啫。找人心，我有一句説話我好喜歡嘅，就係都係英文啊，就係 Born an original, don't die a copy。其實有好多人建立自己形象嘅時候咧，佢哋會跌入喺盲目追隨潮流呢一件事上面。如果你盲目去追隨潮流，你就為潮流嘅複製品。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嘢就係找住人心嘅第一步，唔係開始啊，冇咁過分啊！找住人心嘅第一步係揾到我哋最打動人心嘅特質。咁各位同學，你哋最打動人心嘅特質係咩咧？多謝各位。咁咧捉住人生嘅藝術啦，咁我想講咧，Dr. Paul 係
喺邊啊 ？Doctor Pong 係 Doctor Pong 咧，其實係 Stephen 嘅常客嚟嘅喎。咁我點解要講佢咧？其實龐醫生除咗有精湛嘅醫術之外咧，其實佢正正係用到Stephen 啱先想講嘅嗰樣嘢捉住人心嘅藝術。因為點解咧？佢每次咧介紹俾我哋會友嘅生意額咧係講緊幾百萬嘅，同埋咧佢係一位專業嘅齒科醫生啦，有3間連鎖嘅牙醫診所嘅。你試問下，如果龐醫生佢係一個不修邊幅嘅人，咁佢啲客人同埋佢身邊嘅朋友又點樣會信佢咧？係啦。龐醫生喺邊啊？企起身，揮揮手俾大家先。你今日着到成個韓星咁樣喎，根本係韓星原來。所以咧，捉住人心之後咧，往往咧就會成為能夠俾錢嘅人。咁咧，我今日咧着咗Stephen裝呢套西裝咧，我都開始成為可以俾錢嘅人。咁大家記住多啲去 dance Stephen 啊！